Hello，各位同學好，我係 Inspiration 嘅何 Sir。今日想同大家 share 一個小四周界嘅應用題，題目咧就係想求出呢個周界嘅平面圖形嘅周界啦。咁相信唔少同學咧都好似教科書咁，一開始就想揾齊晒所有邊長啦，然後一次過去求出個周界嘅。咁但係有冇發現我哋成日都俾老師話我哋會數漏嗰啲邊咧？咁咧我哋可以試下平行咁推啲邊出去咧，你會發現呢個圖形咧，其實啱啱好就係一個正方形嘅周界嚟嘅。咁而正方形嘅周界咧，我哋可以透過邊長乘以4咧，就可以求出啦。咁用翻呢題做例子啦，就會係8cm 乘翻4，咁我哋就可以求出32cm 㗎啦。咁所以如果同學仔遇到呢類型嘅題目，不妨試下呢個方法啦。咁就再難嘅題型咧，都難離唔到㗎啦。